好多人都話愛情同麵包一樣，係有保質期。喺愛情中，執子之手，與子偕老。可惜嘅係喺呢個蒼老嘅世間，有太多誓言同承諾，到頭嚟都係一場空。愛要及時，就好似冬日嘅陽光一樣咁溫暖。好想好想停住最溫暖嘅呢一刻，哪怕只有呢一刻。轟轟烈烈到瘋狂，係故事嘅開始。就俾自己一次瘋狂去愛，就再冇遺憾。你同意嗎？點啊？你真係決定做人工受孕啊？唉，中醫師話咗會有乳腺癌風險㗎喎，你仲搏啊？咁雖然醫師係咁講啫，但你知我一向有運動㗎嘛，亦都好注重健康，應該唔會出現喺我身上嘅。係啫，咁萬一呢？咁點算啊？你唔驚㗎？我冇諗過喎，應該唔會嘅。今朝你遞完封辭職信之後，老細啊嬲到唔識得講嘢啊，淨係問我知唔知你點解要辭職？咁你點同 Auntie 講啊？咁啲細路呢？喂，Lisa，我而家就企喺個十字路口上，我真係唔知點做決定。不如你話俾我知好嗎？哎呀，你係我好朋友嚟噶，無論你點樣決定都好，我都100%支持你噶。只要你覺得係值得嘅，咁你就去做啦。我真係好彩，仲有你呢一個好朋友，明白我，你對我嘅支持，對我嚟講係一種肯定嚟㗎，你知嗎？我知道。嗱，至於老闆呢，你決定咗，佢就唔可以反對噶，佢只可以極力挽留嘅啫喎。係啊，如果我決定咗，唔容許我退縮㗎。喂，咁西班牙寄咗啲藥俾你未啊？你開始咗個療程未啊？我就剛剛收到，食咗1個星期㗎啦，已經。咁要食幾耐先可以開始做人工受孕啊？嗱，佢哋咧就話俾我聽，做之前3個月咧就要開始食㗎啦。倘若啊吓，我真係成功受孕到嘅時候咧，5個月到啦就可以停㗎啦。啊？要食咁耐㗎？有冇副作用㗎？副作用？佢哋冇同我講過噃，唔知啊。咁你幾時退租啊？啲家電啊、私人物品，你諗住點樣處理啊？其實咧，我就已經逐啲逐啲放上網上高買㗎啦。嗯，你知啦，我只可能帶啲最鍾意嘅衣服鞋襪嘅啫。咁而家一路就係咁篩選緊，但係都真係唔少。我諗嗰度都應該有幾十箱。咁我諗住下個星期退租之後咧，咁我一個人就一次過搬晒所有嘅箱頭過去媽咪度先咯。咁到時先一次過
寄去巴塞隆啦。嗱，咁樣啦，你俾個日子我請假幫你手執行李。Vanessa，有你呢個好姊妹咧，我就已經心滿意足。我知近排公司好忙，尤其是我又辭咗職啦，你不便請假，我自己搞掂得噶啦。傻嘅咩？同我講呢啲嘢。媽咪，點啊？啲箱上晒嚟未啊？我諗呢度起碼有50-60箱，唉，陰公啦！啊，好耐，終於搬晒啊！哇，好辛苦啊！我留咗啲飯餸俾你食啊！唉，你啲細佬妹冇一個肯幫你，我不文又唔喺度，你搞得掂嘅咩？仲有啊，他朝有一日我走嘅時候，你都唔知有冇時間返嚟見我最後一面。唉，你去到嗰邊，一個朋友都冇，我真係好擔心你啊！媽咪唔使擔心我噶，我都咁大個人，我識得照顧自己噶嘛。何斌文都會照顧我噶。嗱，呢啲首飾係婆婆留俾我而家送俾你做嫁妝，小心啲啊！家傳之寶嚟噶。哇，等我慢慢睇過先。哇，件件都好 bling bling 噶喎。放心啦，媽咪，我咧去到嗰邊就會喺銀行開翻個保險箱，咁我將所有嘅家傳之寶咧都會放晒入去，所以你放心都得噶啦。嗱，媽咪，我哋咧好快會再見噶，你做咩講埋晒啲咁嘅嘢啫？仲有啊，你下個禮拜就要過嚟法國做我證婚人噶啦。話時話，嗱，呢度3000蚊，嗱，你拎去買條裙，靚靚地，到時着啦。你唔使俾錢我有錢，你留翻啲錢傍身啦。你去到嗰邊，無論成功與否，都要好好照顧自己先真。喂，你食完飯未㗎？我要拎啲碗碟廚房洗啊！哦，係食完啦，唔該媽咪。聽日你都好多嘢要做，你早啲休息啦。媽咪，其實我真係好唔捨得你，好彩我仲有一個咁好嘅媽，咁錫我。你叫我點捨得你？
媽咪，你帶齊嘢未啊？要帶嘅都帶齊啦。你記唔記得？你由細到大咧都咁識照顧人。你細個嗰陣時咧，每次出街都會問媽咪：你帶咗鎖匙未啊？咁你記唔記得？嗯哼，媽咪，你話想買臘腸啊？嗰邊有啊？係喎，啊，too late，行李已經寄倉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哋之後嚟法國買俾你啦。啊，係嗯喎，哥哥唔得閒嚟送你機喎。嗯，我都知噶啦。不過你兩個都乖，你送我，媽咪都好唔捨得你哋。好啦，媽咪，夠鐘要入閘啦。嗯，係啊，夠鐘啦。好啦，我都要入去啦。我得閒會同你哋兩個 FaceTime，返去嗰陣時小心啲啊吓，知唔知啊？嗯嗯，我哋好啦，我哋走啦，好啦，拜拜，拜拜，媽咪。拜拜。拜拜，小心啲啊，嗯嗯。拜。咦，Vanessa send 咗 message 過嚟，聽下先。阿柔，你要好好地照顧好自己啊！我一有時間呢，就會揾阿呢呢同阿 JJ，你唔使擔心佢哋噶。但係你要記住，若然有咩事情發生，你可以隨時返嚟噶，你唔係冇得選擇噶，你有我哋啊！Vanessa，好在仲有呢個咁好嘅姊妹一路支持住我。剛剛喺機場上見到兩個女忍住啲眼淚同我 say goodbye 嘅時候，我個心好痛，不斷問自己，我嘅決定係咪值得，係咪正確？而家雖然好多人，但係我感覺我好空洞，我個靈魂好似被撕裂一樣。將來一切都變得好模糊不清，而家只有離別嘅痛苦，一下一下咁刺痛喺我心入邊，我無法擺脫呢一種內疚嘅感覺。我覺得自己背叛咗所有愛我嘅人，我無法
我無法制止我嘅眼淚。而家我要離開我生長嘅地方，離開我所愛嘅人，我嘅事業，我嘅一切。究竟我呢個決定係咪真係值得㗎？呢一刻我睇唔到我前面嘅景象，唔單止啲眼淚模糊咗我雙眼，連我個心眼都完全遮蔽住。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我係幾咁唔捨得你哋。藝友啊，聽日中午媽咪同爹哋咧約咗間卡數去試菜，咁啊同埋順便睇下場景啊、佈置咁咯。係啊，仲有啊，我3點咧約咗個 DJ 開會，要快啲揀定我哋結婚當日想播嘅歌曲同埋音樂。咁你到時咪同佢傾下咯。OK？係啊，媽咪已經 book 咗個攝影師。咁我頭先咧由收到市政嗰邊咧已經決定我哋嘅結婚日期同埋時間。Ma chérie，我哋結婚當日嘅紀念品你應該搞掂咗啦啩，係咪？哦，我已經交代咗細佬咧，幫我哋買咗30個啲小錦盒，咁入邊咧有個鳳梨酥嘅，咁好別致㗎。啲賓客一定中意。仲有我叫細佬順便幫你攞埋套禮服過嚟啊。C'est super merci，咁你 book 晒啲房未啊？應該就 OK 咗。咁我呢邊嘅朋友大概需要6間房，我已經同阿安啊傾咗啦，佢已經幫我哋 reserve 晒啲房。咁大致上我哋有40個賓客左右啦。Hello，你約咗你嘅髮型師未啊？約實咗㗎啦。31號早上9點鐘。C'est parfait，ma jolie。仲有個星期就係我哋結婚啦。跟住4日後我又 book 咗早上嘅機，我哋9點左右咧要到機場，咁最多1個鐘15分就到 Barcelona。Airbnb 嗰邊咧我又約咗啦，佢叫我哋3點去攞鎖匙。點啊，ma chérie，咁高興啊！我哋就快去嗰邊住啦。開心啦，梗係。咁我使唔使而家學定啲 Espanol？放心啦，你有大把時間去學啊。係啊，我約咗5號去 IVF 嗰邊做人工受孕，你唔使咁緊張嘅，放鬆啲就得噶啦。係啊，你有冇準時食藥啊？有，我校咗鬧鐘嘛，不過啲藥好快食完噶啦。你提一提佢哋盡快寄過嚟啊，如果唔係就接唔到噶啦。D'accord ma chérie，我即刻 send 個 email 俾佢哋啦。Merci, mon chéri。De rien ma chérie。媽咪，媽咪，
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幫我着件婚紗。哦，等我戴翻副眼鏡先。哇，條裙好靚喎，你自己化嗰個新人妝都好靚啫。何斌文咪會同你一齊揀㗎？唔得，喺法國咧，新郎係唔可以見新娘件婚紗噶，否則咧就會 bad luck，知唔知？哇，咁佢一陣間見到你咁靚，肯定唔識反應啦。話時話，一陣我要做啲乜㗎？我唔識法文㗎喎。媽咪唔使咁緊張，嗱，你放心啦，陣間咧佢哋咧就會指示你，叫你簽名，咁你簽名就得噶啦。哦，我好緊張啊！哎呀，唔使緊張啦，你講到我都緊張埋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一陣咧，我哋咧就會喺禮堂出邊咧，就等一段時間先至行入去。咁咧，你翹住我隻手，咁到我哋開始行入去嘅時咧，你慢慢配合我嘅腳步，一齊慢慢行入去，咁就得噶啦。OK？咁好啊！咦，架新娘架車到咗啦！啊，到咗啦！哎呀，我係啊，到咗啦。好好好，得唔得？咁我哋而家落去啦。媽咪啊，我個妝得唔得啊？掂唔掂啊？靚，今日至靚係你啦！好啦，咁我哋一齊落去啦。咦，前面有個車駛緊過嚟喎，邊個嚟嘅咧？咁似 Vanessa 嘅？吓，真係 Vanessa 啊哎呀， ！Vanessa，你過咗嚟法國唔話俾我知啊？我就係想俾個驚喜你啊！你結婚喎，我點可以唔到呢？ Hello，Auntie。阿 Vanessa，你就真係好有心啊！咁遠都喺香港過嚟法國陪嫁，又有你呢個好姊妹，真係幸福。係啊，我諗住俾個驚喜你哋啊嘛。又係我好姊妹，我又點可以唔到呢？ Auntie，你今日好靚啊！一陣有你陪我都冇咁悶。轉頭再同你傾下，唔好講住啦，上車先啦，夠鐘啦。我啱先呢見到何斌文架車經過啊。有你喺度，我個心就定晒啦。多謝你啊，Vanessa。好啦，轉頭見。我從來都冇諗過，原來幸福嚟嘅時候係咁唔真實。幸福唔係短暫嘅快樂，而係一種平靜、溫暖同被愛圍繞嘅感覺。幸福可能係喺早晨醒嚟嘅時候，有人輕輕一句 Good morning， 亦都係你臨瞓前一句 Good night， 又或者
喺你脆弱無力嘅時候，有人攬住你，好溫柔咁同你講：唔使怕，我喺度。幸福唔一定要轟轟烈烈，但係會細水長流。佢唔需要完美無瑕，但係可以令你心安。幸福唔係擁有一切，而係要珍惜眼前嘅一切。就算人生有幾多嘅遺憾，有幾多嘅風雨，仍然不離不棄。而我眼前呢一位，就係我一直等咗咁耐嘅男人。而家我先知道，原來係你一直係我等緊嘅幸福。My love, I do.